Hello A Circle 嘅讀者朋友，你哋好，我係方力申。其實我諗嘅，因為本身呢首歌其實係為咗演唱會啦，同埋雷頌德咧係想做一首鼓勵人哋去做運動、做 gym 嘅一首歌。咁但係當錄完晒啦，去真係要定呢首歌嘅歌名嘅時候，我突然之間就喺度諗，咦，其實呢首歌唔淨止係我去準備紅館演唱會嘅一首演唱會嘅主題曲，亦都唔係淨係勉勵大家去做運動。俾我感覺，我能夠上到紅館，經過25年喺呢一行裏邊浸淫咗咁耐啦，其實都係出人頭地嘅一日喎。咁我就諗起，其實25年前有人叫我做萬刀甲，就係話希望我喺呢行就唔會成功。到我真係做紅館咯，其實都不枉我做咗25年嘅藝人。同埋好多時我哋都會諗啊，我冇入錯行呢？我唔係做第二啲我會好啲呢？咁唔係啊，既然我有機會做紅館，都冇揀錯行啊，所以好，我就要好似呢首歌咁努力，要做一個好嘅紅館 show 俾大家睇。咁所以臨尾就同阿媽講，阿媽就咁萬刀甲個歌名好過晒其他歌名喎，不如就叫萬刀甲啦。喺我身邊，我覺得最努力嘅人係邊個？張繼聰，係啦，因為我識佢好多年啦。佢曾經即係喺我哋個年代經歷好多嘅即係雜誌嘅攻擊啦。佢曾經都係即係受過好多嘅負面嘅批評啊、負面嘅新聞影響啊。佢亦都曾經講過，嗰陣時我都唔知，佢話佢直情情緒都會有問題嘅時候，佢完全憑自己嘅努力可以喺佢嘅演藝事業裏邊出人頭地。大家睇到嘅呢個絕對係努力換翻嚟嘅。所以我好戥佢高興啦，佢有今時今日嘅成績啦，好幸福美滿嘅家庭啦。雷頌德先生咧曾經公開講過啦，由於你本身係一位運動員身份，咁所以咧性格咧係具備好勝同埋克制兩種特質嘅。你認唔認同自己係具備呢兩種特質呢？如果認同，你認為呢兩種特質點樣幫助你喺娛樂圈度過25年嘅大風大浪？運動員好勝同埋克制係絕對啱嘅，咁但係好勝呢，其實一開始係冇幫助到我喺演藝事業裏邊嘅，因為運動員係好有自知之明啦。你讚我唔會游得快啲噶嘛，係咪？咁啊，通過自己嘅努力，跟住去磨練自己。咁但係當我入行嘅時候咧，我仲係帶住呢一種嘅心態，所以我係好多嘢我都好抗拒嘅。一開始嘅時候，即係咩都我覺得，依家叫我學樂器啊，依家叫我學跳舞啊，依家叫我學功夫啊，呢啲嘢係5歲先學㗎，5歲先至會叻㗎。我2歲已經識游水㗎啦，但係你要做到香港第一咪係咯。但係其實唔需要每一個人每一樣嘢都要做到香港第一先至去做噶嘛，先至去學噶嘛。我嗰陣時唔識噶，我嗰陣時就會覺得呢啲嘢我唔做啊，因為我唔會叻噶。但係就限制咗我自己好多咯。即係如果我當其時我係虛心啲，或者去開放啲去接觸好多樣嘢，我唔係將運動員嗰個要求擺落去學習度，我應該係將學習嗰個過程、嗰個刻苦、嗰個努力嘅特質放喺學習度的話呢，我會係更加好嘅一個藝人咯。咁至於好啦，克制啦，會克制啲咩呢？就係面對誘惑嘅克制啦。咁啊，因為我哋係運動員啦，即係細個10幾歲，邊個唔想玩啊？好多人約我出街玩啊，去旺角，去飲酒，或者去disco 啊嘛。但係我因為運動員，所以我係會克制自己。運動緊要啊，嗰個先係第一啦，我唔可以去玩㗎。咁到入到娛樂圈，其實都會有好多誘惑啦。咁所以都係憑住即係自己應該要做好自己嘅本分。保持好自己嘅心態，做好自己，咁所以面對呢啲嘅誘惑嘅時候，都可以克制到㗎。咁當然依家要去健身啊、減肥啊，你面對美食都有好多嘅誘惑，都要去克制㗎。最驕傲咁當然都係運動員嘅，我都好開心嘅，就係
我曾經係游得好好，到我依家都因為15年冇游水，我再游翻水，跟住到依家參加比賽，我都仲游得，而且都喺我嘅年紀裏邊咧，都係世界上邊都有排名，咁所以我都會最驕傲我自己嘅游水事業嘅。願望清單入邊，我最想達成到嘅就係可能係親吻紅館呢個舞台，同埋講句山頂嘅朋友你哋好，因為呢個真係由細聽到大啦，同埋係紅館先至會俾到即係觀眾嘅呢個感覺，因為我都上過紅館嘅山頂度望過個紅館嘅舞台，都真係好斜嘅，個感覺係真係好似喺山頂睇 show 嗰個感覺。我相信我喺上面講呢兩句説話嘅時候，感受都會幾深。咁從 show up 走到 perfect moment， 最主要原因係因為係一個全新嘅 show 啦，全新嘅 run down 啦，一個演唱會紅館規格嘅一個嘅製作啦。咁啊 show up 就係勉勵自己，就係要跳出舒適圈，要去嘗試去做。本身 show up 之前咧，我係冇 show up 過㗎。我係10幾年咧冇做過自己嘅音樂會嘅，全部 turn down，我自己唔肯做。就係 show up 嘅時候就叫自己要去嘗試啦。咁亦都 double meaning 就係希望觀眾 show up 去支持啦。咁其實慢慢就會覺得其實 show up 係人生裏邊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無論你辛苦又好，唔想又好，心情唔好，只要你 show up 咧去做嗰樣嘢，其實都已經係一個進步，一個交代。你就會增加多一份嘅信心。show up 係最緊要嘅。咁跟住到perfect moment 啦，就係冇諗過由 show up 可以去到上到紅館呢個舞台。咁對於我嚟講，喺上年係有好大嘅變化啦。繼續做巡迴，亦都結婚生小朋友，游水世錦賽。咁游水事業裏邊，學校亦都多咗個新嘅一個游泳池，24小時都係自己經營嘅。咁所以有好多新嘅發展，亦都係喺呢個時間，我除咗本身嘅原生家庭，爹哋媽咪細佬身體健康之外，我亦都開始有自己嘅事業，有自己嘅家庭，咁所以亦都係一個我人生嘅最佳嘅時間，亦都係今日。咁同時亦都有 double meaning 啦，都好希望可以勉勵大家嘅就係，即係我能夠做到呢個紅館 show，絕對係因為我 show up，我肯去嘗試。以前嘅我唔肯嘅，依家我肯啦。咁希望大家都選擇今日去 show up，因為今日就係我哋嘅 perfect moment 啦。因為今日就係我哋人生最年輕嘅一日，所以有啲咩事要做，就係我哋喺趁後生今日去做啦。依家嘅時間真係唔夠啦，係啊。即係我出咗去做嘢，有陣時又唔記得咗自己有個女啦，但有陣時又好掛住個女啦。咁游水學校又要打理，又冇時間啦。但係每一日仲有好多個 message 關於游水事業嗰邊啦。我每日又要面對宣傳啦，又要面對練聲啦、練歌啦、練舞啦，身體又要練啦，又要節食啦。咁你都知會 hangry 噶嘛，係嘛？都唔容易㗎，係啊！但係我自己都比較即係樂觀嘅，即係我自己唔會俾自己太大嘅壓力嘅。我都係一啲即係盡力去做啦，係啊！即係盡力去做出嚟嘅結果一定係好嘅。你知唔知我做游水生意啊？我唔係教唱歌㗎。梗係游水啦，係咪？游水係一個求生技能嚟嘅，每一個小朋友咧都應該要學識游水㗎。你喺2025年新加坡世界先進游泳錦標賽入邊，你故意調整戰術啦，結果咧前半段咧係比以往咧係游慢咗2秒。後半段咧就比以往游快翻5秒嘅，而最後你係奪得金牌啦。但係咧好多人都話贏在起跑線，你認為人生係咪真係可以好似你嗰場比賽咁樣，前面游慢2秒，但係後來居上又游快翻5秒呢？如果要做到，除咗努力，你認為仲要具備咩元素？我覺得人生嘅軌跡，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步伐嘅，係唔一樣嘅。
運動員又好，藝人都好，佢哋都會有一啲曇花一現嘅藝人運動員，有啲長青嘅，有啲係大器晚成，有啲係由一開始就已經由頭紅到尾，由頭叻到尾嘅。每個人都唔一樣，但係最重要嘅第一都係心態啦，第二就係要努力啦。咁我最近有睇張家輝有個訪問喎，佢話其實我哋每一次都要努力。咁話點解啊？因為咧，你唔知道人哋幾時睇到你啊。如果你嗰一次咧咁啱你冇努力到咧，人哋睇你嗰個咧就會覺得，唉，原來你唔努力嘅，你唔叻嘅，我就唔俾機會你。咁但係你有陣時你努力咗咧，咁啱嗰個人又冇睇到你喎。咁所以咁你努力定唔努力咧？其實要每次都要努力，成日都要裝備好自己啦。咁同埋個心態好緊要，你要相信自己啦，鍾意做自己做緊嗰樣嘢啦，保持樂觀、積極、善良嘅心，相信無論好嘅事、唔好嘅事發生，都係引導到你未來係會更加好咯。即係要有呢個心態，就算我依家面對嘅挫折，都係為咗成就將來嘅自己。就算依家唔夠順利都好，都唔好因為呢一啲嘅唔好而去傷害自己啊，或者傷害人哋啊。你都係覺得呢啲都係一個磨練。心態好的話，未來一定係會有一條平坦嘅路為你打開。佢哋話揾到呢個人啊，係啊，我有朋友話嗰個係佢朋友嚟噶。我之前講話想請佢睇我嘅 show 啦，係嘛？有人講話佢其實唔係咁憎我嘅，佢只不過係覺得我呢個名好好笑，咁跟住就攞咗嚟開玩笑，係啦。咁無論點都好啦，但係呢個名都係一個鼓勵我鞭策我嘅一個名，亦都令到我知道其實我叫力伸啊嘛，即係我真係要用力先至可以伸翻個頭出嚟嘅，反而係幫助到我咯。